後尾會佢會成咗你男朋友嘅？後尾佢哋分咗手啊？點解分咗手啊？即係我比較中意呢個男嘅咯，即係我又想同佢喺埋一齊，咁我講嘅嘢佢又唔聽喎，咁我咪諗咗條計咯。咩計？你係拆散人哋係咪？咁如果我覺得我唔係諗條計嘅話咧，我都冇可能同佢喺埋一齊噶嘛。咁你係咪拆散人嚟啊？嗯，我就將佢兩個人嗰啲嘢咧講晒俾佢阿媽知，講晒俾男朋友個阿媽知。但我講完之後冇幾耐咧，嗰個女唔知點解咧，佢突然間就退咗學，佢就唔可以怪得我噶嘛。咁係你問題喎，如果係咁樣嘅，肯定會怪你姐姐。咁我覺得冇錯，我中意嗰個男人，因為我中意佢噶嘛。你中意佢唔代表佢中意你噶嘛？我夠中意阿邊個咯，我就夠中意阿李嘉誠咯。咁佢你又可能你得唔到佢嘅，咁咪就係咯。但係佢我為咗可以得到佢，我咩都可以做噶。咁點解要做到咁樣呢？因為我要講俾佢媽知，咁先可以拆散佢噶嘛。因為我同佢阿媽講咗，即係我哋讀緊書，所有嘢應該係要以學習為主嘅。咁即係你自己都好直接啦，你直接話拆散人哋啦。係啊。咁咪就係咯。咁你都咁直接咯，咁人哋明明一對嘅，你拆散人哋，佢唔使話啱唔過啊呢個姐姐，佢直接講啊，唔係心機女，係直接。咁我覺得如果唔係我為咗得到呢個男嘅，如果我唔使啲橋嘅話咧，咁我點可以得到呢個男嘅啫？我覺得咁你直接咯，你都講到咁樣啦，咁你有咩好講咧，姐姐？啊，咁就係因為講咗佢阿媽知道之後，其實我話俾你知啊，我所有做嘅咁嘅嘢，我都係為咗佢好啫嘛。你係為咗佢好，咁你有冇諗過佢覺得你係好咧？其實我唔需要佢覺得我好，我覺得你唔需要佢覺得你好，咁你要知道我哋都係個獨立嘅個體嚟噶，你同埋我。係咪你中意我唔代表我中意你噶嘛？你明唔明啫？佢中唔中意我咁，我先中意佢咁咪得咯。呢個都好極端嘅。你先中意佢，問題我夠中意啲人民幣咧，人民幣要俾我先得噶，人哋。咁人民幣咁你都要靠你自己嚟攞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咪靠我自己咯。咁我咪講俾佢媽知咯。咁佢因為我同佢媽講咗冇幾耐之後咧，佢就突然間退咗學喎。咁咪啱晒咯。我哋兩個人咧咪一齊考上咗大學咯。咁考完咗大學之後，咁我哋兩個人就入咗佢我男朋友嘅百貨公司度做嘢。做乜嘢？我哋公司就係屬嗰啲設計嘅，硬裝設計。硬裝設計啊？設計啲乜嘢啊？櫥櫃、衣櫃啦，同埋家裝啦，室內裝修啦。係佢間公司係咪？佢阿爸嘅公司。咁我就喺前台度做嘢，即係做下統計啊，睇下圖紙啊，咁佢就做設計咯。你識唔識得做啊？我都識嘅，咁我又識做佢，但係佢主要就係負責係設計，咁我負責前台啦、統計啦、落單啦嗰啲嘢嘅，咁又整下圖紙啊咁樣咯。咁我覺得我哋兩個人，我覺得我兩個人先係天生一對，所以我覺得我所有做嘅嘢都係啱嘅。咁你講晒啦，咁你有乜好講啊？咁你話佢咁多嘢啱嘅，咁你連上嚟想講啲乜嘢？咁我話俾你知，即係我哋就係咁樣拍咗拖，拍咗5年，我哋準備今年結婚，但係即係唔知點解呢？即係曾經以前一個讀高中個同學，佢就揾到我男朋友，佢就話俾我男朋友知，嗰個丁女人同佢生咗個仔啊，搞到我男朋友呢，今日偷偷就走去見嗰個丁女人咯。佢翻去見完之後呢，佢翻嚟同我講，佢養嗰個丁女人。仲有啊！佢養埋個丁女人嘅仔啊！我聽到我肯定唔制啦！你話你公平嗰啲人啦，有邊個制啊？我同佢喺埋一齊拍咗拖5年噃，我使咗咁多心機，使咗咁多心血，我哋慢慢拍拖，我覺得呢5年我哋過得咁幸福，有咁多可以回憶嘅嘢，就係因為佢一句話同佢生咗個仔，咁佢走去見到呢個女人，憑咩啫？咁我當時我又乜嘢啊？佢攞咩嚟資格嚟同我比啫，係嘛？而且佢真係出面一個癲女人嚟嘅啫嘛。咁佢點解係佢癲女人係咩問題啊？點解係癲女人係咩問題？咁就係佢精神咧時好時壞，有時你同佢講嘅嘢咧，佢幾秒鐘之後佢唔記得。佢精神分裂定係咩問題？唔係啊，就係精神分裂，即係精神狀態唔係咁好，好似有啲傻傻地、戇戇地咁咯。即係有時講嘢自己講嘢自己應嘅，人哋講嘢咧佢當耳邊風噶。
咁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如果咁樣嘅，即係我反正我而家就覺得，知道佢同佢喺埋一齊之後，我覺得唔係咁開心咯，因為我比較中意我男朋友。我就同佢講，即係我覺得呢種情況之下，咁我就應承咗我男朋友，我就話你可以，即係話咧，你可以我可以接受佢呢個細路哥，但我唔可以接受佢去養呢個女人。嗯，因為我覺得我呢啲已經係我最大嘅讓步噶啦。咁佢係點諗啊？你個男朋友？佢唔接受咯，佢真係話俾我知，佢要養埋一齊呢個女人同埋呢個細路哥。咁其實佢係唔接受你，講真，佢要同你分手。係啊。咁即係話由始至終咧，你都你係綁唔住呢個男人嘅，呢個男人嘅心一直都唔喺你身上。講真嘅，即係我都同佢喺一齊成咁多年啦，5年啦。點解咁多年5年都唔結婚咧？你自己諗。梗係因為我哋兩個仲後生啊嘛。唔係因為後生，如果我真係愛嘅，我2年已經係幫你咧走入去邊度啊？走入去圍牆噶啦。但佢，我想問下你哋拍拖幾年先結婚？你今年幾歲啊？我今年30歲。咁咪就係咯，30歲，我27、8歲我結婚啦。如果係我，啱唔啱啊？但我都已經準備咗今年結婚噶啦。你準備咗今年今年結婚又點樣啫？如果佢一早就同你結婚，我話俾你知，阿俊仔我同你拍咗幾年拖。半年我諗住同你結婚嘅啦。係咯，半年我都已經同你結婚啦。我下一年我準備同你生仔啊。我已經準備好同你嘅啦。係咯，你自己諗下。一般我話俾你知，越拍得長拖嘅越容易分手，唔係講笑嘅。阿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我一路都係掛住我嘅初戀。咁你掛住你嘅初戀係你嘅事噶嘛？但係小圓啊，你走啦，我唔要你噶啦。你點解唔要我咧？我叫個姐姐走啊！你係我嘅初戀啊，阿圓圓。係咯，你咪走咯，因為佢一直等我啊，你知唔知啫？佢等咗我咁多年啦。好心你就走啦，姐姐，我根本就唔中意你嘅一路都。乜嘢啫？我哋而家有個仔，邊個嚟㗎？咁變態嘅？落咪啦，拜拜，分手快樂啊！點解你叫人分手呢？倒數第一咪。我覺得好多人拍拖，咁拍時間長啲好正常噶嘛。而且我哋又咁後生，又唔算年紀大。唔係話年唔年紀大啊，係因為我根本唔夠愛你啊。你點解唔敢愛啫？你講你啫，俊仔。我對住你，我一路喺度捱緊日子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捱你嘅日子咪捱咩日子啫？咁你中意？因為你心裏邊一直都留住我啊！阿俊仔愛嘅係我啊，唔係愛你啊！你明唔明啫？你知唔知我好辛苦啊？對住你我都。你唔係辛苦噶，你以為一直佢覺得佢係對你好嘅，但你突然之間你遇翻到我，你知唔知啊，俊仔？我真係好愛你啊，俊仔，我唔可以冇咗你而家。我而家又有個仔，都10幾歲啦。我知啊，我每一下拖住你手，我都有種感覺。我而家傻咗啦，俊仔，你好地醫我俊啊！唔緊要噶，我會每一晚都摸住你嘅手。摸係咪摸？唔好意思啊，唔係摸呢度，對唔住，摸手就得啦。我真係好難受，我話俾你知。你等下先。好，我而家要去做嘢，遲啲做啲 file 先，遲啲搞。你可唔可以唔好離開我？你唔好掛線啊！唔會嘅。我真係等咗10幾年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對我啊？你而家落咗線。好難受啊個心。點解我等咗一個男人10幾年，等到自己痴傻埋，你先至睇清你個女人嘅真面目。这带入我的心事，它那么幼稚。